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 Miss Emily 啊。原來咧喺外國咧，唔單止佢哋啲人同我哋講嘢唔同啊，喺動物世界佢哋講嘅嘢咧都會截然不同嘅。好似我哋成日聽到嗰啲狗仔咧，中文狗咧係嗡嗡嗡咁叫嘅，原來英文狗咧係嗚嗚嗚咁叫嘅。哇！而雞就更加搞笑啦，中文嘅雞基本上咧都係角角角咁叫嘅，所以叫做角角雞。英文就高端啦，除咗語言唔同之外咧，佢哋仲分公乸噶。母雞中文角角角，英文係 cluck cluck cluck。公雞就犀利啦，中文一樣都係角角角，英文係 cockle doodle doo。嚟多次啊 ，cockle doodle doo 係咪出口成章咧？我本人嚴重懷疑小豬佩奇其實係中文人，因為我睇親 Peppa Pig 咧，佢都係咁嘅聲嘅，同中文一樣。但係原來咧，英文豬真係應該係 oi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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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叫嘅，所以呢個就證明到 Peppa Pig 其實係一隻雙語豬。而 frog 青蛙嘅叫聲咧，中文通常都係叫呱呱呱嘅，英文就離奇啦 ，ribbit ribbit ribbit。好似 rabbit 咁，不過用咗個 I。如果呢句你聽唔明啊，見到青蛙王子你都唔知佢有乜啦。中文嘅雀通常都係吱吱喳喳咁樣叫嘅，鬼佬雀就唔同啦，佢哋一般都係 chut chut 或者 tweet tweet。鴨仔一般我哋中文都係話佢呱呱呱咁叫嘅啫，英文就係呱呱呱。中國老鼠就係吱吱吱咁叫嘅。啲英國老鼠就係 squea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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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叫，羊咩咩咧，中文就比較簡單，就係咩咩咩咁叫啦。但係英文就有少少複雜嘅，字面上佢係讀巴巴巴，但係我哋真係要講嘅時候咧，真係要加翻個震音嘅巴巴巴咁啱啦。同樣要加翻啲喉嚨震音嘅就係馬，唔好問我中文馬點叫，我完全揾唔到，同埋唔知道。如果你知嘅話咧，留言話俾我聽。但係我知道英文咧字面上係呢呢，不過一般鬼佬讀咧都會加翻個喉嚨震音，就係呢咁樣嘅。當然講到 Miss Emily 最中意咩動物，肯定係貓貓啦，有原因㗎。其實因為貓貓嘅語言咧就最有國際範啦，由頭到尾 around the world 都係喵喵喵同埋喵喵喵，寫法唔同啫。所以學英文咧真係唔可以死記爛背㗎，原來連啲動物嘅叫聲咧都會唔同咗㗎。有冇漏咗啲特別嘅動物叫聲咧？你知道嘅話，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拉件先走啊！Peppa Pig 佢入邊都係咁樣，我做唔到個聲。